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hristy，今日我哋嚟試下整無蛋版嘅 Tiramisu。我哋嘅材料有手指餅乾啦，有咖啡粉加熱水同埋有酒，跟住係意大利軟芝士，有淡忌廉、砂糖同埋適量嘅朱古力粉。首先，我哋將砂糖放入去淡忌廉度，然之後我哋攞機攪拌。我哋將淡忌廉打到佢唔會跌落嚟，就已經成功㗎喇。之後我哋將淡忌廉倒落去軟芝士度，然之後再攪勻佢。我哋加咗少少雲呢奶油，之後將手指餅乾嘅兩邊都要浸咖啡酒，然後放喺蛋糕模上面。千祈唔好好似我咁浸得咁慢，要快啲浸完，因為之後食落去就會變得好濕。因為我哋唔係好夠手指餅，所以就擺到咁啦。然後將混合物鋪上面，鋪好之後，我哋又要浸手指餅放上去，之後就同啱啱嘅步驟一樣，鋪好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撒可可粉作為裝飾。大致上就係鋪到咁，然後就可以放入雪櫃啦。咁樣就完成啦。我仲放咗朱古力條作為裝飾添。我覺得今次嘅 Tiramisu 口感係好軟糯啦，而且個手指餅可以增加口感層次。如果你鍾意條片，請訂閱同埋讚好呢條片。